歡迎大家嚟到 Simon Channel， 我係 Nicholas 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西貢嘅南山村啦，同大家介紹一間咧係一個外籍租客啱啱走咗嘅一間獨立屋。咁呢間獨立屋咧，而家係又放租又放賣嘅。咁你可以見到我後邊呢個私家大閘啦，可以泊到2至3部車㗎。而呢個圍牆咧，仲係圍住咗自己嘅花園喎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立即睇下啦。一入到嚟咧，可以見到呢個圍牆咧已經包圍住成個花園㗎啦。而我後邊咧就係入車嘅位置啦。前面咧就係一個自己嘅私人花園啦。我哋而家就睇下屋入邊係點樣樣先。咁一入到嚟咧，俾我感覺就好舒服啊，空間感係十分之足啊。因為呢度咧，你可以見到好多落地玻璃啦，再加上咧個廚房咧都可以見到自己嘅車喎。咁所以咧呢度咧俾我感覺咧就係好舒適、好舒服。我哋而家上去1樓睇下先。咁一上到嚟1樓咧，呢度咧全層咧就做咗3個房間嘅。咁咧每一個房間都有2邊窗嘅喎。咁有2間房咧係好適合做小朋友房，而有一間房咧就係做咗套房嘅，咁可以做一個 guest room。我哋而家上到嚟2樓啦，好少屋咧會全層做咗主人套房嘅喎。我哋先睇下呢個咁巨型嘅衣帽間先。咁巨型嘅衣帽間係咪好少見呢？唔單止係咁啊，自己咧仲可以享受呢個私人大廳。咁下低啲小朋友喺度玩緊之餘啦，咁屋企父母咧就可以喺呢度享受自己嘅私人空間。咁我哋最後咧就睇下個房間先，係啦，咁呢個睡房咧都好大嘅，擺一個 king size 嘅 bed 啊，都完全夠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天台嘅位置啦。咁天台呢度咧係好開揚嘅，見到前面嘅山景同埋前面仲有海景添喎。咁睇完呢層靚樓啦，咁記得要揾我 Nicholas， 我會親自帶你嚟睇間屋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